大家好啊！今次俾朋友帶咗我去羅湖村一間好有特色嘅水會啊，環境靚之餘啦，仲有自助餐食。鋪頭名叫做暹羅灣水會。一講暹羅，大家第一印象就當然諗起泰國啦。冇錯，成個場咧充滿咗泰式風情同泰國元素啊。正式介紹之前，希望大家訂閱我頻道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條影片啊。入場之前咧，睇下我哋嘅收費先啦。呢度嘅正裝價咧，24小時係168蚊啊。當然求其做個按摩咧都過咗呢個價噶啦。呢度啲按摩咧大部分都係免簽小費嘅，反而啲大堂項目啦，咁就要簽最低50至到80蚊小費。攞手牌嘅時候咧都會出面換埋鞋嘅，都幾特別嘅，有少少似咧我去泰式按摩嗰啲小店啊。入到嚟更衣室咧非常之乾淨衛生，就連碌架咧都係泰式風格啊。可能我哋啲鞋咧都唔會着入嚟啦。所以成個地面咧都好乾淨好乾爽，赤腳行都冇問題啊。男賓部呢邊係冇泡池嘅，不過都有個細細地嘅乾蒸房啦。沖涼嘅位置間隔都幾四正啦。想着得舒服啲咧，都可以換佢哋一次性嘅浴衣啦。成為15蚊一套。啲花紋咧都好有泰國度假 feel 啊。總之入到嚟咧就 feel 到好濃厚嘅泰國風情啊。帶住度假嘅心情咧嚟水會按摩放鬆就啱噶啦。過嚟嗰時咧，仲正值世界盃期間啊，大堂都佈置得幾靚，正中間有個投影屏幕啦，可以睇波。雖然好多旗仔掛住啦，但係都見到個天花咧係一啲泰式建築設計嚟嘅。休息大廳咧有兩邊嘅，合共都差唔多40-50張梳化嘅。呢個場嚟講咧都唔細嘅。可以讚下呢度啲梳化上面啲毛巾咧好乾爽好白淨嘅，坐上去咧就夠晒舒服啊。呢度零食飲品啊小食嗰啲都係自助式噶，中意食乜就攞乜啦，款式都幾多。飲品都唔少噶，有羅漢果茶啦、酸梅湯啦，另外雪櫃咧仲有幾多款嘢飲下噶，飲品自助式去攞啦，夠晒自由啊。當然呢度都有水吧嘅，想飲咖啡奶茶啊、食生果啊，甚至係食餐蛋麵咧都可以嗌服務員幫手安排嘅。呢度啲服務咧都幾殷勤周到嘅。望埋個電視啦，香港電視台方面得2個嘅啫。想睇馬嘅話，可以睇 J Plus 個台嘅。呢間暹羅灣水會啦，每日有3場自助餐嘅，分別係午餐、晚餐同埋宵夜嘅。每餐都有2個半鐘頭俾大家食嘅，相當有誠意。每日嘅款式配搭都唔同嘅，見到有海鮮啊、炒餸啊，菜式方面都有辣有唔辣，啱晒唔同需求嘅客人啦。至於味道方面啦，都相當唔錯嘅。呢間水會都真係算幾啱我啊。除咗生果飲品零食可以任食之外啦，仲有3餐供應，俾2-3嚿水喺度 hea 啦，有得揼有得食啦，性價比真係好高啊。淨係略嫌咧，佢哋餐廳係細咗少少，不過每餐咧都有2個半鐘頭食啊，輪住去食咧問題都不大嘅。食完唞下就入房揼骨啦。嚟到呢間泰國主題嘅水會啦，一定要試佢哋嘅泰式按摩啦。房間同樣都係好有泰式風情啊。張泰式床咧仲要好闊添。想講泰式嘅話咧，可以入場之前咧大眾點評買張團購券啊，都有機會平翻10蚊8蚊嘅。呢度啲師傅嘅手法咧真係非常之正宗。泰式按摩啲大動作咧基本上都做齊。呢度啲師傅按摩咧完全唔會慳力嘅，好似呢個頂腰嘅動作咧，真係唔係個個師傅都做到嘅。中意按泰式嘅朋友咧，不妨都可以過嚟試試。問下朋友按完有咩感受啦？好夠力啊，位又夠準。另外啲中式床啦，上面仲有吊杆嘅，有啲朋友受力嘅話可以要求踩背添啊。問過個場啦，平日如果按中泰式嘅話咧，按完都可以直接喺房間過夜。若果假日咧房間緊張嘅話咧，就要加翻1個鐘。中泰式我見佢哋加鐘都唔使簽小費嘅。按摩方面咧都會送一個大堂嘅，送大堂安排比較特別。按中泰式嘅話就只會送足浴啊、烤腳啊同收腳啦，冇錯就係得呢幾樣嘅啫。送個項目咧淨係簽小費就得啦。按腳雖然係送嘅啫，但係朋友都覺得佢按得好好啊。至於坐椅啊、按肩啊、按手嗰啲咧就係大堂美容師負責嘅。但係呢啲項目咧按中泰式係唔送嘅，想做呢啲項目咧就要俾正價。除非你按香薰推油嗰啲按摩啦，咁都會送1個嘅。今日咧我淨係想喺大堂睇波啊，所以咧我淨係揀2個美容師喺大堂做項目就算啦。呢個場嘅美容師咧顏值都唔差嘅，同埋佢哋普遍都係着 OL 裝啊，都幾養眼嘅。通常企咗喺大堂，我覺得邊個啱咧都可以點佢哋幫你按嘅。美容師嘅小費咧最低就要簽60蚊。感覺上按頭肩咧同師傅都冇乜交流，同埋好似益咗後邊嗰個師兄啊。所以我安排一 part 按手啊。今次幫我按手嘅呢位911師傅啦，笑容都幾甜美啊。手勢唔錯啦，仲有幾健談嘅。
咁有時遇到啲顏值高嘅美容師啦，咁我都幾享受啦，同我哋正面交流嘅時光啊。但係通常呢啲時光過得特別快嘅，代表呢個場真係唔錯啊，下次要再嚟啊。咁今次我同朋友過嚟啦，咁連埋過夜啦，300蚊唔使就落到樓啦。咁有得按摩之餘啦，仲可以食埋佢哋嘅自助餐啊，都唔係話唔抵。咁教下大家點樣過嚟呢間暹羅灣水匯啦。其實羅湖口岸咧行過嚟就得噶啦。咁口岸咧大概行300-400米咧就見到羅湖村。羅湖村咧向國貿方向行啦，咁啊見到間維也納酒店嘅。咁啊再向前行少少咧就會見到間麗峰酒店。咁呢個入口入去咧就會見到佢哋暹羅灣嘅招牌噶啦。咁一般咧都有人招呼你上2樓嘅。咁今次呢間羅湖泰國主題嘅水會介紹咧，希望大家中意。咁有其他好場咧想我去探嘅話咧，都歡迎留言俾我。咁下次最愛出行按摩探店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